認住呢個教堂啦，咁樣行過去就係啦，就係嗰個啦。今日嚟到呢個測量博物館，好多展品都好值得欣賞。咁啊，呢位就係 Sir Angus Charlie Gregory， 又係 Freemason， 呢度又係共濟會成員，佢嘅帶㗎啦。呢個早期嘅測量啦，對於 Brisbane 博物館好細，但係好值得嚟睇嘅。Milepost 呢個係交界嘅一個 post。呢個柱有咩呢？ Original reference to Toowoomba area。尤其是呢啲測量嘅儀器啦。仲有啲鐘添。呢度嘅展品都係真正原裝嘅物件啦，所以好值得嚟睇嘅。仲有一啲歷史圖片啦，誠意推介啊！各位有興趣嚟睇下啦〜